健康100分，健康生活更繽紛。大家好，我係雅欣。我哋健康100分每逢週1至週5都會喺廣州綜合頻道等住你。無論係新朋友定係老友記，而家嗱臨攞出你哋嘅手機，掃描屏幕下方嘅2維碼，關注健康100分嘅微信公眾號，可以獲取海量嘅健康資訊。信權威，冇閉翳，健康資訊多面睇。嗱，今年嘅4月15號至到21號就係全國腫瘤防治週。今年嘅主題係癌症防治早早行動。喺腫瘤科啦，一直都有住一個傳言㗎。嗱，咁就係起碼有成1/3嘅患者都係自己嚇親咗自己。嗱，臨床統計顯示啦，確診癌症之後，有20%到60%嘅患者會因為呢啲嚴重嘅心理問題而需要藥物干預。嗱，近日廣東省第2人民醫院專門設立啟動腫瘤心理聯合門診，腫瘤學科同心理學科實行聯合查訪制度，提升患者嘅生命質量，為腫瘤患者解決致癌問題嘅同時，提供多樣化、專業化嘅心理輔導服務。而喺抗擊疫情方面啦，近日廣州市已經向部分管控區域居民發放咗抗原檢測試劑，以提高核酸嘅檢測效率。嗱，抗原檢測係對核酸檢測手段嘅補充。簡單啲嚟講，核酸檢測係檢測病毒嘅基因，而抗原檢測就係檢測病毒外面着嘅衫啦。嗱，抗原檢測唔能夠作為確診嘅依據，但大大提高咗檢測嘅速度，一般15分鐘左右就會出結果，有利於提高早發現嘅能力。抗原檢測呈陽性嘅居民應該立即向社區報告，社區將會將呢班居民轉運到去指定嘅醫療機構進行核酸檢測。至於自我檢測嘅方法，大家可以上到中國廣州發佈或者係中山大學附屬第一醫院嘅微信公眾號詳細了解一下。根據疫情防控嘅需求，封控區、管控區嘅孕媽媽可以喺穗好印小程序上進行建檔同埋孕期情況嘅登記。完成之後一定要注意接聽醫務人員嘅聯繫電話，告知相關嘅孕程同埋就醫需求。醫務人員亦都會定期進行線上孕產保健指導、遠程嘅心理疏導等等嘅服務。嗱，如果孕媽咪們健康碼變成咗黃碼嘅時候，就應該立即向所在嘅社區報備。有緊急就醫嘅時候，可以就近選擇助產機構就診。封控區、管控區內嘅孕媽媽，如果有就醫需求嘅話，請撥打醫療救治電話020-3658-8490。同時，廣大嘅街坊如果因為疫情出現咗心理方面嘅困惑，亦都可以撥打24小時免費心理援助熱線020-8189-9120，亦要等我哋眾志成城，共克時艱。嗱，而家亦都係正值呢個春夏交替之時，嗱，氣温變化快，係呼吸道疾病嘅高發時期。嗱，同時各種嘅花粉啊、灰塵等等嘅刺激物品啊，亦都會引發過敏嘅情況出現，就會流鼻涕啦。嗱，尤其是喺咳嗽嘅人群不斷增多。嗱，呢個時節究竟應該要注意啲乜嘢呢？馬上去聽下醫生係點講。進入健康軍出動。咳咳咳，好多人都唔將咳當一回事。不過有啲咳咧，咳起身真係攞命㗎。通常呢種咳係乾咳，仲伴隨有喉嚨痕，同埋會反反覆覆咁發作。醫生話呢一種可能係咳嗽變異性哮喘，往往是在花粉季節比較多，開花的季節發生的幾率比較多。因為這些人也就是呼吸道過敏引起的，這種病人呢就經常表現就是咳嗽，白天呢咳嗽可能會少一點點，就一躺下去，到了也晚上就是咳個不停。醫生話咳嗽變異性哮喘係哮喘嘅一種，咳嗽可能係佢嘅唯一症狀或者係主要症狀。有啲患者間唔中會喘，同我哋印象中嘅哮喘咧好唔一樣。除咗花粉，當遇上感冒、冷空氣、灰塵、油煙、油漆
或者其他刺激性氣味嗰陣，亦都會誘發或者加重。而呢種類型嘅哮喘多數可以自行緩解，或者治療之後緩解，所以好少可以得到患者嘅重視。哎呀，你咳了10天8天了啊，還是沒好的話，我們就建議過來醫院看看，要做一些相關的檢查。一個叫呼出氣一氧化氮，這個呢主要是看看你到底有沒有氣道的一個過敏性炎症存在。另外一個呢叫做肺通氣功能試驗，加上支氣管激發試驗，這個呢主要是作為一個確診支氣管哮喘的一個診斷依據來的。同所有器官嘅過敏類似，呢一種過敏所引起嘅哮喘，亦都冇辦法完全根治。不過可以避開過敏源，加上喺醫生嘅指導下，合理堅持咁用藥，可以大大減少復發嘅概率，提高患者嘅生活質量。生活一定要很規律的，對吧？就不要熬夜啊，然後吃的東西刺激性不要太大啊，太酸、太甜、太辣的都不要吃了。然後呢，盡量去避開自己知道的過敏源。雖然咳嗽變異性哮喘發病嗰陣會咳嗽，睇落咧並唔嚴重，不過冇引起足夠嘅重視，或者唔聽醫生話食藥、生活唔規律等等，可能會導致呢種哮喘嘅反覆發作。嚴重嘅話會損害肺功能，令到患者喪失勞動力、肢殘，甚至可能出現支氣管痙攣猝死嘅悲劇。所以小咳唔一定係病，不過乾咳而且反覆發作，一定要引起足夠嘅重視。特殊時期一定要保護好自己嘅呼吸道健康。嗱，前面有提到啦，4月15號至到21號係全國腫瘤防治週。近年腫瘤登記年報相關數據顯示，我國惡性腫瘤嘅發病人數、發病率同埋死亡率持續升高，癌症已經成為困擾國人健康嘅重大疾病。正所謂談癌色變，所以癌症篩查成為目前國際上認可嘅防控癌症嘅重要策略，亦都係同今年腫瘤防治宣傳週嘅主題癌症防治早早行動係相契合㗎。咁現代醫學有啲乜嘢手段可以實現癌症早篩呢？馬上去片了解一下。據全球最新癌症負擔數據顯示，2020年全球生化癌症病例1929萬例，其中中國生化癌症457萬人，佔全球23.7%。我國癌症新發病例數前3嘅癌症分別係肺癌、胃癌同埋結直腸癌。我國的癌症發病率是在逐年升高，每天大概有1萬人患癌症，可能1分鐘有7.5個人呢為確診為癌症，所以呢對癌症呢實際上是要早發現、早診斷、早治療，才能獲得更好的效果。比如說腸癌呢有早中晚，我們分成幾期。如果早期它這個腸癌的發現以後治癒率呢就可以很高，到90%以上。但係周主任就話，有啲癌症嘅症狀隱匿性非常強，往往好容易會被忽視，所以對於一啲高危人群，譬如有基礎性疾病、有癌症家族史、長期吸煙、飲酒、捱夜等等嘅街坊，就可以借助一個早癌篩查利器，將壞分子揾出嚟。我們前幾天剛剛有這麼一個老年人，他就心臟不舒服，腹部的症狀都非常明顯。結果呢，我們做了一個 PET-CT，就發現腸道裏頭有這種腫瘤的聚集了，我們叫放射性藥品的聚集，發現那個腸道裏頭腫瘤，最後呢證實是一個相對比較早的一個腸癌。PET-CT 就係眼前呢個龐然大物啦。PET 就係利用正電子核素標記葡萄糖等人體代謝物作為顯像劑，通過病灶對顯像劑嘅攝取嚟反映代謝變化，再結合 CT， 亦即係 X 線斷層顯像技術。呢個全新嘅篩查手段喺腫瘤嘅診斷、分期、治療、評估等等嘅方面發揮住關鍵嘅作用。現在 PET-CT 現在是一個查癌的利器，非常有效的一個手段，它可以全身性的一站式檢查，所以我們有很多這個例子，就是病人都沒有任何症狀的時候，這個可能是因為其他的原因來檢查，就是偶然發現，比如肺部有個腫瘤，或者腸道有個腫瘤，甚至有時候可能發現了一些已經轉移了，但是原發灶因為都不知道，他因為轉移了來發現的。
周主任表示，根據年齡同埋性別嘅唔同，大家可以選擇適合自己嘅癌症早篩項目，亦都唔需要盲目咁樣去做癌症篩查。但係如果係高危人群或者係有需要做進一步檢查嘅話，醫生會有所建議。高危人群有邊啲呢？譬如就有基礎性疾病、高血壓、糖尿病等等，或者係有癌症家族史、長期吸煙飲酒等等不良生活習慣嘅人群。記住啦，要定期做體檢，可以選擇去到前海人壽廣州總醫院呢間經廣州市衛健委批准設立嘅綜合型3級醫院，就診環境舒適人性化之餘，仲有權威專家幫你把關檢查結果。嗱，講到腫瘤防治，我哋廣東人啊對鼻咽癌肯定就唔陌生㗎啦，因為鼻咽癌亦都被稱為廣東癌。有數據表明，全球每年鼻咽癌新發6.5萬病例，但係超過咗40%都係發生喺中國。廣東更加係佔據咗全國發病率嘅60%。嗱，到底點解廣東鼻咽癌會咁高發？同廣東人嘅飲食習慣有冇啲乜嘢關係？有咩辦法可以早防早治呢？嗱，今日我哋請嚟咗廣州醫科大學附屬腫瘤醫院副院長、嶺南名醫陳東平嚟為大家釋疑解惑。馬上將時間交俾我拍檔。健康8分，健康生活更繽紛。歡迎陳院長，你好。主持人好，觀眾朋友大家好。陳院長，嗱，你都係廣州人嚟㗎啦嚇。嗱，我哋廣州人咧最中意就係食㗎啦。咁尤其係我哋睇到嘅呢個魚香茄子煲啊，一點呢個餸咧，因為我好中意啊，飯都可以食多2碗㗎。不過咧，最近咧我就聽人講啊，嗱，有人咧因為中意食鹹魚，即係魚香茄子煲裏邊啲鹹魚咧，一個星期食2次，竟然食出咗鼻咽癌，哇！咁大件事。其實咧，魚香茄子煲當中啊，有一樣嘢咧叫鹹魚。咁鹹魚咧，其實佢係屬於硝酸鹽之類嘅一種食物。咁呢種食物咧，其實咧，你話係咪食咗之後就會得鼻咽癌咧？其實咧喺我哋醫學上啊，並唔係一個直接嘅關係嘅。但係呢啲食物咧，佢點解會導致一個致癌嘅情況咧？主要係因為咧。亞硝酸嘅呢個鹹魚啊，亞硝酸嘅呢個化學物咧入咗人體之後咧，經過胃酸嘅化學作用啊，佢就會產生我哋叫亞硝酸鹽。咁呢個亞硝酸鹽咧，其實咧我哋仲有辦法去預防嘅。我哋可以同時攝取大量嘅蔬菜水果，佢含有豐富嘅維生素 C 咧，其實可以阻止呢啲亞硝酸鹽嘅呢個對人體嘅一個損害同攝取。嗱，不過咧亦都講到話鼻咽癌啦嚇，咁我哋知道咧，即係陳院咧喺呢方面嘅一個即係業內嘅大咖嚟㗎嚇。嗱，我哋知道咧，著名香港導演啦陳木勝啦，演員成奎安啦，同埋著名主持人李詠啦，都係因為鼻咽癌過咗身㗎嚇。咁但係問題就係嗱，佢哋都係名人，咁應該其實好多資源啦嚇。咁但係係咪因為佢哋冇早發現呢？咁究竟如果能夠早期發現並且係診治嘅話，其實會唔會結果完全唔一樣呢？作為一個腫瘤嘅專科醫生咧，我哋最擔心嘅係腫瘤嘅晚期。其實早期腫瘤咧，相當多嘅腫瘤都係可以根治嘅，特別係我哋鼻咽癌咧，早期嘅治愈率已經接近咗95%以上。治愈率95%，對，我哋好高㗎喎。啦。但問題係嚟啦嚇，院長，如果早期發現，治愈率好高，咁但係又點樣可以早期發現到咧？入到鼻咽係同嗰個呼吸道相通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部位，因為佢隱匿咧，所以咧好難早期咧好少即係發現唔到佢嘅症狀嘅。咁最常見嘅佢就係一個涕血啦，我哋叫回吸性涕血，即係鼻涕裏邊有血絲。咁啊，仲有咧就係鼻塞啦，聽起身好似好普通嘅症狀，但係咧呢啲症狀咧仲有，比如我哋無痛性嘅頸部淋巴結腫大。呢啲都係我哋臨床上都比較常見嘅。咁如果侵犯到我哋嗰個我哋叫咽部管咽喉咧，佢就會有耳鳴啊，嗰個聽力下降啊，甚至乎嚴重啲嘅仲會出現腦神經嘅損傷。哦，嗱，啱啱啊院長咧講到咧就係話鼻涕裏邊有血絲，喂，呢樣嘢真係常見喎，特別你知我哋廣東人好多人都係有鼻炎㗎，而且天氣一乾燥嘅話，可能鼻涕裏邊就有血絲，甚至有啲人係流鼻血嘅。咁問題係，如果係普通嘅流鼻血，鼻裏邊有血絲，同真係鼻咽癌嘅症狀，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到底應該點樣先至話去醫院睇？冇理由揦埋個出少少血絲就去醫院睇㗎。呢樣嘢咧，其實我可以教大家咧搞個字啊，我哋叫做固定性
持續性、漸進性。我喺臨床上咧曾經咧遇過一個病人咧，咁平時咧佢高血壓咧食半粒藥佢就解決問題啦。但係最近咧佢就同我講，佢已經增加到4粒藥，但係咧仲係血壓仲係高。咁我同佢講呢個有惡性嘅特徵，唔一定係惡性腫瘤，但係疾病嘅變化咧有惡性嘅特徵。咁點解我哋一查咧，原來咧佢係有個腎結石，導致腎局部嘅血運發生咗變化，咁所以咧導致腎性嘅高血壓。咁所以呢個咧就符合咗固定性。第一，血壓高係一個固定嘅症狀；第二個佢持續存在；第三，藥物不斷喺度加大都唔能夠產生效果，所以我哋稱之為惡性特徵。萬一真係不幸被腫瘤君盯上咗，好多人第一時間就係心慌慌啊！其實以而家嘅技術，腫瘤甚至係惡性腫瘤都可以當成係慢性病咁醫啦。有20幾年經驗嘅陳院長對腫瘤嘅治療仲有一個好生動嘅比喻，概括咗腫瘤治療嘅3大手段。腫瘤治療嘅3大手段咧，有手術啦、放療啦、化療啦，就相當於一個國家嘅部隊一樣。我哋有陸軍、有海軍、有空軍。咁呢啲防禦嘅部隊咧係缺一不少嘅，並且佢哋有效嘅合作，形成聯動咧，佢好多時咧係可以打贏一場戰爭嘅。咁我哋嘅手術咧就有啲類似於我哋嘅陸軍一樣，咁佢係一個點對點嘅一種治療方式。比如當敵人好少，單一個敵人嗰時，我哋只需要個狙擊手，可能一槍就搞掂咗啦。所以咧佢呢個手術嘅治療咧就有類似陸軍咁樣，有非常之局部嘅一種治療方式。咁我哋嘅放療咧就相當於海軍啦。咁海軍大家知道係個區域治療，我哋只要呢個海域係我哋嘅，咁12海里係屬於我哋國家嘅有效嘅防護海域。包括我哋200海里嘅嗰個經濟海域等等。咁呢個係一個區域性嘅，所以佢雖然都係局部治療放療，但係咧佢係比嗰個手術咧更加廣泛一啲。化療咧、化學治療咧，就又係內科治療嘅一個重要嘅手段。咁我哋咧將佢比喻為一個空軍，大家知道啦，空軍咧佢嘅特性咧，作戰嘅範圍非常之廣泛可以將我哋嘅敵人嘅軍事基地破壞咗，又可能佢又會損害到我哋嘅民居民房，所以咧佢嘅識別性咧冇咁精準所以咧佢嘅破壞性可能更加大。咁嗱，我哋講翻我哋今日嘅一個主角啦，就係鼻咽癌啦嚇。萬一咁不幸咧，就係患咗鼻咽癌，咁到底我應該出邊支軍隊咧嚇？首選嘅方法咧係放射治療。其實放射治療咧係因為鼻咽佢喺佢呢個組織向上咧就侵犯咗腦底或者入咗腦，向兩側咧佢會對耳仔對神經各個方面嘅損害，向下咧佢會走到全身，所以佢有一個咁樣嘅轉移嘅特徵咧，所以決定咗佢以手術嘅治療手段咧，可能唔能夠好徹底去根治佢局部復發嘅腫瘤咧，先選擇手術。但係初診嘅鼻咽癌咧，我哋係以放射治療為主，聯合化療嘅一個綜合治療方案。佢治癒率可以去到幾多咧？鼻咽癌放療咧喺20-30年前嘅綜合治療率大概係20%到53%，咁大概呢個範圍咧，我哋好多時都係講30-40%左右。近於20年咧，由於我哋嘅醫學嘅設備嘅進步，醫學技術嘅進步咧，使到我哋成個鼻咽癌嘅治癒率咧翻天覆地嘅變化。依家已經達到7-80%，綜合治癒率7-80%。咁早期嘅咧已經接近100%啦。分管嘅嗰啲鼻咽癌病人咧，其實我自己都計過大概係84%左右嘅綜合治癒率，即係早期加中期加晚期綜合嘅治癒率都超過84%。身邊亦都有一啲乳腺癌嘅患者啦嚇，咁佢哋係要即係手術完之後，確實要做放療。我都睇過啦，其實佢放療之後咧，成個胸前嘅皮膚咧係黑咗噶，咁同埋佢亦都會擔心啦，會唔會對自己嘅肺啊，同埋對自己嘅心臟會有影響咯？因為乳腺呢個組織咧，佢係喺我哋叫做表皮胸部嘅佢出邊仲有個肋骨仲有胸廓喺度保護個我哋嘅內部組織。咁乳腺係喺外邊嗰一 part 嘅。咁我哋咧依家嘅放療技術咧已經非常之成熟啦，好似可以幾乎完全避開肺部或者心臟嘅內部器官嘅一啲損害咧係好低嘅。
可以忽略不計嘅。咁佢至於佢話放療後個皮膚嘅咁樣嘅一個變化咧，只要好似窿窿地咁樣。對啦，佢有啲其實放療有啲似暴曬太陽嘅感覺差唔多，只不過佢比嗰個量仲大啲，因為輻射嘛，去到海邊啊曬太陽啊，大家其實係有印象嘅，曬到自己皮膚都黑晒。咁其實咧放療咧就係比太陽嘅輻射仲更加大嘅一種射線嘅一種治療。咁但係呢個係可以可逆嘅。呢種皮膚損害咧，其實你係睇急性期睇到佢有變黑啊、變紅。係因為嚇親我，當時係俾我睇到嘅時候。但係咧，佢跟住落嚟咧，2、3個月度咧，佢完全會脫皮，生出啲皮膚咧，好似 BB 皮膚一樣好靚嘅。咁我要嗱臨話俾個姊妹聽下，等佢唔好話咁擔心。咁同埋我哋講翻今日我哋講嘅呢個主角阿鼻咽癌啦嚇。咁鼻咽癌放療嘅效果係好好，但係聽講鼻咽癌佢做完放療之後，佢嘅副作用都幾大嘅喎。確實係有一定嘅副作用啊。咁其實咧就喺20年前咧，我點解講20年前咧？係近呢20年放療嘅設備進步得非常之大。喺20年前嘅鼻咽癌放療後嘅發生副作用、嚴重副作用嘅機率咧，幾乎超過70%。通常會有啲咩副作用？咁比較突出嘅一個係張口困難啦、口乾啦。即係嘴巴擘唔開，張口困難。擘唔開咁啊，食嘢咪好困難。係啦，佢就會影響佢嘴嚼食嘢。咁第二咧就比較突出嘅就係口乾，口乾咧乾到冇口水啊！即係好似你坐喺度2、3分鐘飲啖水咁樣，即係確實咧非常之不便。咁你知啦，口乾晚黑又影響佢睡眠嘅。啊，第三咧仲有咧就係牙齒啊、臼齒，因為你冇口水咧，冇口水嘅保護咧，成排牙齒都爛晒嘅。呢啲咧就係喺20年前好常見嘅。同埋可能聽力嗰啲都會有影響。有其實咧，我哋放療嘅成個區域都會產生咁嘅情況，譬如聽力啦，佢有中耳炎啦，聽力下降啦，啱先講嘅係張口困難，甚至乎有啲對眼睛啊、鼻哥黏膜嘅萎縮啊、皮膚黏膜等等萎縮等一系列嘅症狀，即係好影響佢日常生活咯。比較嚴重嘅係腦神經嘅損害腦神經譬如吞嚥困難或者放射性腦病等等。但係我啱先講嘅係20年前，但係近呢10幾年咧，我哋隨住我哋嘅醫學嘅進步之後咧，呢種發生率已經明顯降低咗啦。基本上發生嚴重嘅副作用已經到10%以下啦。廣州市舊年已經達到咗60%幾嘅，咁到2022年咧，我哋嘅任務咧係要達到70%以上，所以知曉率高咗之後咧，咁我哋咧腫瘤早期啦，咁病人做唔會太廣泛嘅話，我哋治療嘅更加精準，所以副作用就會少，預後會更加好。咁防治癌症，你做咗好多科普啦嚇。講到鼻咽癌，你啱啱都話啦，最關鍵咧仲係要早發現。但係早期咧症狀又唔係話咁明顯嘅話咧，咁其實會唔會有啲咩檢查？譬如好似抽下血啊，照下啲乜嘢啊？咁我哋每年體檢可以 check 嘅啦嚇。呢個係有嘅，因為鼻咽癌咧佢有一定嘅特性。一個咧佢嘅病因當中啊，我哋有一個叫 EB 病毒感染。EB 病毒咧係導致鼻咽癌嘅一個重要嘅因素。EB 病毒亦稱為人類疱疹病毒4型，係一種指感染人類嘅疱疹病毒。呢種病毒係雙鏈 DNA 病毒，大量存在於唾液腺及唾液當中，會持續或如果佢嘅檢測數值高，罹患鼻咽癌嘅概率就比較大啦。陳院長表示，佢遇到過一個 EB 病毒檢測數據超過正常值好多倍嘅患者。做咗個 EBDNA 嘅檢查咧，個 EBDNA 係非常之高嘅，比正常值咧超咗上千倍、上萬倍嘅一個咁樣嘅情況。鼻咽癌係非常隱匿㗎，好似呢位患者咁，癌細胞生嘅地方喺喉部嘅外側，一直係冇症狀㗎。出現症狀再去睇醫生嘅時候，已經有啲遲啦。當佢出現症狀嗰時，我哋經過檢查咧，佢主要症狀就係聲嘶、聲音沙啞、吞嚥困難即係我哋食嘢啦，吞到去氣管嗰度要灼親啊、咳嗽啊。咁其實伸條脷出嚟咧，嗰個脷咧已經萎縮咗啦，有一側。咁其實係一個典型嘅後神經後組腦神經嘅損害。咁後組腦神經損害咧，其實咧喺我哋即係
俾癌專家嚟睇咧，呢個就係一個局部晚期嘅一個症狀嚟㗎啦。而經過綜合治療，佢而家嘅情況好咗好多，但係仍腫瘤防治方面啦，近幾年有邊啲顯著嘅變化？又會做咗啲乜嘢嘢，令到癌症發生率同埋病死率係降低咗咧？其實預防係喺第一位嘅，我哋認為咧非常之重要。咁我哋咧作為廣東省腫瘤防治委員會咧，我哋主要做到幾樣嘢啊，因為我哋醫院咧就舊年咧就正式成為我哋廣州市癌症防治中心。咁我哋第一先完成我哋嘅各級疾控中心嘅任務。咁今年嘅最重要嘅一個任務咧，其實咧係對我哋叫大腸癌嘅篩查。大腸癌啊，依家已經成為我哋廣州市廣東省甚至我哋全國排喺第2位嘅一個腫瘤。咁其實主要嘅原因係因為我哋腸鏡可以早期發現一啲危險嘅因素，可以篩查出好多早期嘅病人，使到我哋嘅成個治療率咧就會有效嘅提升。首先為你哋點個讚先嚇。嗱，最後啦，真係院長啦，同我哋俾翻幾句金句我哋各位嘅觀眾啦嚇。均有平理啊，點解叫均有平理咧？我叫陳東係咪東平道理？均有平衡嘅道理。即係其實咧，人體啊是否能夠健康咧，同平衡非常之有關係。平衡先會平穩，平穩先會平安。所以咧，均係均衡營養，又係有氧運動，平係平衡身體。利嘅咧係合理作息，只要我哋做到呢16個字啊，其實4個字就蘊含咗16個字嘅道理咧，形成一個平衡嘅身體內外環境，我哋就會收穫健康啦。好啦，嗱，大家要記住啊，陳院長嘅4字金句嚇。咁同埋咧，隨住而家醫學嘅發展啦，有越嚟越多嘅辦法其實對付腫瘤噶啦。但係更加重要一點咧，就啱啱陳院長話齋嘅，要提高我哋嘅健康意識，注重預防。好啦，再次感謝晒陳院長嘅精彩科普，今日嘅健康100分就到呢度。